唔好鑊鑊咧，160蚊贏50啊，真係好大劑嘅喎嚇，好快冇得玩。有想同大家講下加州刮刮樂，大家去睇熒光幕就可以睇到啦。up to 70% 嘅獎金咧係會退還到俾咗呢啲玩家嘅。唔單止咁，咁你如果冇中啊，你都有大約22% 到25% 係捐咗俾公立學校嘅。咁喺加州法律嗰度咧就規定咗，佢哋行政費咧係唔可以超過13%嘅，即係零售佣金、營運與行政加埋係唔可以超過13%。所以好大部分嘅錢咧都係可以俾翻我哋玩家同埋去嗰個公立教育咯。education 咧其實咧就唔係州政府控制到嘅，咁佢係直接撥款去加州公立學校。加州州立大學 CSU 啊 Cal State University 同埋加州大學啊 UC 都有6%，Community College 社區大學有14%，幼兒園到高中有80%。喺嗰個22到25%入邊咧，啲教育經費就咁樣 divide 嘅。上次講過啦，有唔同顏色嘅 coins 啦，4張。上次都已經刮咗啲中獎號碼啦，先刮下黑色，睇下有冇啲 bonus win 先啊。好。有個26啦，好睇下邊仲有冇啦。又有個55喎，呢個有個55出現啦。而家暫時咧就有55同26。so far 160蚊就貼咗110蚊。而家呢個暫時呢個金幣係領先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下次中個大獎俾大家睇。拜拜。